琵琶湖係日本最大嘅淡水湖，環湖一周咧差唔多有200公里㗎。我今次咧就用咗2日嘅時間環湖一周去一啲精選嘅景點。我由紅磡溫泉出發，先去滿月寺浮雨堂，再去白蘇神社，然後去到北邊高島並木街道，再去古城燕根城。第2日咧我就由環湖單車勝地出發，去到三井龍王歐力，之後咧離開琵琶湖，去到宇治嘅茶田。呢座起喺琵琶湖面上面嘅建築物就係滿月寺浮雨堂，佢喺昭和年間建成，係日本重要文化財產之一。而且呢度咧都係近江八景之一。佢裏邊咧就收藏咗大概1000尊嘅佛像，好多遊客咧都會慕名嚟到呢個地方嚟參觀。係啊，喺呢個咁平靜湖面之上咧，有一座咁莊嚴嘅建築物咧，都真係令人有心境平靜嘅感覺㗎。頭先影嗰時咧都冇留意咧，原來呢棵松樹咧咁樣打橫爛咗喺呢條橋上面，所以咧變咗個人咧行過咧都好似鞠躬咁喎。咁樣咧就係啦，佢哋參拜嘅嗰個唔知佛堂嘅神社啦。咁我就唔打算行入去啦，因為要除鞋，有啲煩。咁咧，我哋望到遠處咧，呢度咧係望到呢個琵琶湖大橋啊。咁咧離開呢個橋之後咧，就係一個闊嘅湖面啦。呢度係相對比較窄嘅湖面，但係你望落去都好大，係咪？哦，真係好多呢個水鳥啊！離開浮雨堂，我再沿住湖嘅西邊繼續前行，就去到白蘇神社啦。好，嚟到白蘇神社啦，咁咧呢度就係海一個湖中間嘅鳥居啦。但係而家咧就話咧係唔俾過馬路影嘅，係啦，因為咧附近嘅車流咧實在太犀利啦，咁所以咧根本就唔俾你過馬路啦。咁只能夠咧遠遠隔條馬路咧見到呢個神社嘅鳥居啦。繼續北上，我就嚟到高島市嘅並木街道啦。咁咧，頭先去完嗰個鳥居啦，咁跟住咧就再揸咗大概半個鐘頭車，咁嚟到呢個地方啦。咁呢個地方咧，哇！你睇下嗱，停咗好多車嘅，咁啊知道呢度係好受歡迎嘅一個地方啦。點解呢度咁受歡迎咧？其實呢度冇乜嘢㗎，嗱，有幾間鋪頭。有幾間鋪頭，咁但係呢幾間鋪頭咁冇理由咁受歡迎㗎。咁呢度究竟睇咩嘅咧？其實啲人呢度咧，啲人嚟咧係睇樹嘅，唔係睇一棵樹，係睇一排樹。嚴格嚟講，2排樹。頭先咧，我係揸住架車經過嘅時候咧，就真係覺得咧就即係非常之靚啦，嗰2排樹。好，咁我哋咧。望到其實前邊咧，喺畫面嘅左手邊咧，其實已經見到啲樹噶啦。其實右邊都一樣有嘅。呢度咧係幾公里長嘅樹林嚟噶。哇！呢度全部變晒黃色嘅。喂，上去啊！你望去邊啊？係啦，呢度，翻返嚟，係啦。一路咧就係一條直路咧，一條大直路就種滿晒呢啲嘅好似水松，係啦，一啲好高嘅樹，但係咧佢冬天咧佢係會變色嘅。嗱，一路由頭先嗰邊啦，一路去到好遠好遠嘅地方，
頭先我就經過咗呢一段路啦，而家畫面見到呢一段路啦，咁係真係好靚。架車經過嘅時候咧，真係好靚。啊，呢度都有小食車嘅喎，有 pizza 喎，啊，有 pizza 車。咁亦都有，哇！其實今日咧喺我哋而家去到呢個地方叫高島市啦。咁高島市呢度咧，其實都幾凍。你見我頭先咧都係着好多衫，今日都真係好凍。好，嚟到呢一節樹嘅路口啦，咦，隔離似乎係種提子喎，但係咧呢別樹咧真係勁靚咯。阿嬸係唔會讓我嘅，係啦。咁如果我踏出去咧，就應該有人讓嘅。哇！呢架死佬唔讓我，咦？肯定唔通唔係日本人嚟嘅？好啦，呢度就係新日本街路樹八景高原並木。咁望下條路係點啊？係咪好靚咧？咁其實呢段路咧都真係幾多人嚟到嘅，尤其是咧而家呢一段咧，你見到咧成條路咧咁長咧，即係好多嘅遊客啦都喺度影相啊！咁其實我真係都好想咧，如果可以嘅話咧，行到馬路中間咧整一張相就正啦。但係咧，其實來往嘅車真係實在太多，即係多車到不得了。你根本咧企喺路中心嚟影相咧係會非常危險啊！咁但係其實而家咧黃葉咗個景咧，就係真係非常之靚。係咯，睇嗰啲相係真係好靚啊！但係咧，你睇到實景咧係但係今日天氣唔夠好咯。即係如果一個藍天咧，我諗嗰個顏色會再鮮豔少少。應該今日就可能唔夠鮮啦咁樣，但係其實能夠睇到一個黃葉嘅景緻咧，都已經係非常之靚。好，我而家行過咗少少啦，去另一個位置。咁咧呢個位咧就係可以望得更加深啊。不過而家好多人咧就行咗出馬路邊喎，咁變咗可能而家大家咧未必會睇得好清楚，究竟呢度條路咧究竟有幾長幾直。係啦，啲人行翻埋嚟就好啲啦。應該就睇得到，其實真係一條好長，好似係有幾公里定係1-2公里，都係咁樣咧種滿咗呢啲咁嘅水杉樹啦。啊，而家有少少陽光，你個面有少少陽光，望出嚟咧，嗱有陽光出嚟真係有啲唔同喎，鮮豔咗靚咗喎，喺兩棵樹嘅罅中間咧閃啲陽光落嚟咧，真係非常之靚喎。係啦。係啊，而家呢個時間陽光真係非常之好。咁啊，哇！隔離咧原來仲有人騎馬啦，有個電視台喺度拍緊嘢嘅。啱啱係喎，啱啱有電視台拍緊嘢喎。係啊，咁啊嚟到呢度啦，其實都同我想象中差唔多。可能比我想象中更加靚，因為真係變晒黃色啦。因為開頭咧都好擔心咧，究竟嚟到咧究竟係綠葉啊、黃葉啊，定係甩晒啲葉啦咁嚟到啊，都真係見到有呢個秋天見到嘅黃葉喎。咁係即係好覺得好靚嘅。咁不過咧就估唔到一樣嘢，就係原來呢度真係一個好受歡迎嘅遊客景點啦。所以如果你唔嚟咧，即係嚟到支河而唔嚟呢個地方，你去琵琶湖唔嚟呢個地方咧，咁其實都真係好可惜嘅，因為即係雖然人工種植啦，種得咁整齊呢啲嘢一定係，咁但係其實人工種植令到一個畫面咁靚，其實都 OK，因為其實你見到佢哋其實都種咗好耐，因為啲樹唔會咁粗。睇完咁靚嘅樹咧，就係醫肚嘅時候啦。呢一日咧，我幫襯咗呢度嘅一間餐廳，哇！裏邊呢份雞扒三文治啊，真係大到不得了啊！除咗有嘢食之外咧，呢度都係農產品市場嚟嘅。原來呢度啲冬瓜咧咁樣細隻，又唔係好貴喎。富有柿咧就更加抵添，兩個大嘅富有柿都只係280yen啫。
頭先咧，我一路行嘅時候咧，我都喺度諗啊，我點樣先可以拍到一條片去展現到呢兩排樹嘅氣勢同埋佢有幾靚咧？咁樣，因為呢一段旅程咧，淨係得我一個人自己揸車啦，咁所以一路揸車又唔可以一路影喎。於是咧，我就臨走之前咧，我就將部電話擺咗喺車頭度。雖然咧影得唔係特別好，但係都希望俾大家睇到呢排樹究竟有幾靚啦。下一站我嚟到琵琶湖東面嘅燕根城。燕根城咧係現存5個日本國寶級天守之一嚟嘅喎。咁我而家咧就行緊上去燕根城啦。啱啱就買張飛，嗱，條樓梯係點咧？好長啊，係啦，同埋有啲崎嶇，不過都啱嘅。你作為一個城堡咧，崎嶇係啱嘅。上次去基路城咧，都係行山網嘅。不過上次咧就馬拉松前行啦，今次咧就跑完馬行啦。雖然今日咧都星期三，都恢復翻七七八八嘅，但係咧今日咧都揸咗大半日車啦，係啦，都有啲攰。哇，行出嚟氣喘喎，係咪因為今日天氣凍咧？係啦。同埋去到攬一級咧，好似好扁咁啊！嗱，望上去一級好似好扁，但係其實咧都好斜㗎。其實你睇下，你望翻落去，其實斜㗎喎，真係都真係一件事嚟㗎喎。哎呀，影我下巴做咩咧？係啦，好，差唔多到啦。行完嗰條長樓梯咧，哇！一班大叔着西裝嚟行城堡咁有趣啊！商務旅遊係啦，佢個入口咧，哇！其實講真，攻入嚟都真係嚇，俾人哋亂箭射死先啦。咁啊，整條橋喺度先入到去，即係話仲要兜個圈咯。咁呢度其實係鑲晒呢啲銅板定鋼板咧，鋼板圍住啲木，咁啊經過呢條橋再上去，哇！聽到上面聲，會唔會有灰跌落嚟？而家我就喺條橋度行緊入去城堡度啦。我真係有唔同地方嚟嘅遊客喎。咁你話講真啊，其實日本啲城堡座座都係咁樣嘅。入咗個門咧，都仲係一級級。以前究竟係點嘅咧？終於行完嗰條長樓梯，上到嚟呢個叫做太古門路，同埋唔知咩族路，重要文化財產喎，桃山時代喎。而家呢個時間咧，竟然係離開嘅人咧多過入去嘅人。因為頭先我見到好多人落山，不過我聽到頭先唔知係咪導賞員喺度講，但係講日文嘅咯，講到拆添唔係聲咯。哇！上到嚟，噔噔，城堡就喺呢度啦。呢座城咧，其實真係居高臨下，好有氣勢。點樣講咧？嗱，呢度見到呢個係最高嘅地方啦，天守閣啦，一定係每一座日本城堡都會係
最高嘅建築物啦。咁就係啲將軍係啦住喺度嘅地方啦。咁咧呢度啲紅葉都開始靚，係啦。咁望落去咧係咩地方咧？成個琵琶湖咧就喺前面啊！一路望落去，成個琵琶湖嘅叫東岸都盡收眼底嘅。係附近咧，除咗遠處嘅山之外咧，差唔多最高嘅嘢咧，就係呢座城堡。煉金城咧就同基路城一樣，都係一個真嘅古代城堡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係要除鞋嚟咁前面位啦，都係要除鞋嘅。同埋咧，哇！嗰啲樓梯係直到咧黐咗線咁直嘅。哦，上到嚟啦，第一層。都真係好似基路城咁樣咧，得返個木框，但係咧佢嘅規模咧就比基路城咧細好多。係因為咧見到咧其實咧呢度咧都係除咗呢啲少少照明啦，係基本上燈唔係好多嘅，但係上面都有少少防火喉都加建咗喺上邊。呢啲可以嚟，即係我哋射擊咧。呢三個形正方形，係啦，鐵炮同埋齒係咪真係箭啊？係啦，鐵炮係咪真係即係新式嘅叫洋槍咧？咁呢度咧就行一層噶啦，係細過基路城好多嘅，但上面嗰啲木咧，我想講真係好粗下喎。當然啦，木因為基路城大好多，咁佢更加粗啦。呢度咧，相對嚟講就，佢可以俾你行埋入中間呢個部分。成個建築物咧，基本上都係木造嘅。係啦，咁我哋行完一段啦，呢一層咧就由外面兜個圈，再行埋中間，跟住咧又要繼續要爬呢度咁長咁直嘅樓梯啦。哇！黐線，着住啲襪咧，仲要好跣喎，好難爬。我哋腳骨力差啲都嚟唔到，所以下邊咧有啲杖可以俾啲老人家用。好啦，上到第二層啦，係啊，佢除咗必要想話加翻啲防火嘅設施啦，係啦，第二層嘅橫梁啦，第二層嘅橫梁。好啦，再爬下，即刻上第三層啊！好，到啦！好啦，上到嚟最高一層啦。咁望到出邊，喂，有雪山喎！有雪山喎，遠處。其實頭先我揸車都見到啊！係呢個雪山嚟嘅。望到雪山。邊兩？好，呢度係最高嘅一層啊！
咁咧就要兜個圈就落翻去啊。燕欣城咧就比我舊年去過嘅基路城細好多。不過雖然佢細細地，但係由於佢坐落喺呢個琵琶湖嘅側邊啦，我都覺得佢好有氣勢喎。呢一類嘅日本城堡咧，真係買少見少啦。而家碩果僅存呢5座咧，都被列入為國寶級啊！所以咧，趁佢哋喺度，大家快啲嚟睇啦！完成咗琵琶湖第一日嘅行程，我住咗喺首山嘅呢一間酒店喎。喺酒店個窗度望出去咧，哇！成個琵琶湖睇晒啊！啱仲發現咧，原來酒店對面喺琵琶湖嘅湖邊咧有一個公園。於是我行落去睇下啦，發現咧呢度叫做咧單車友聖地喎。哦，原來呢度咧有個牌咁寫嘅，佢話咧如果沿住湖嘅南邊呢個細圈咧兜一個圈咧就大概係50公里，向北邊呢個大圈咧就大概咧就有150公里。即係話咧，你成個琵琶湖兜一個圈咧，就大概有200公里咁遠喎。哇！呢度除咗水鳥有好多之外啦，咁望過對面嘅山啦，同埋雲啦，都真係一個絕景嚟嘅。琵琶湖呢一帶咧，除咗靚景之外，原來仲有得 shopping 嘅喎。呢度仲有間三井歐力添。點咧就嚟到呢個三井龍王歐力。咁呢度都係屬於滋賀縣嘅一個地方。咁咧就頭先喺酒店要揸半個鐘頭車嚟到呢啊。咁呢個 Outlet 咧就見到有即係 Asics 啊、Adidas 啊，係啦，或者係Citizen 啊、精工啊嗰啲錶啦，仲有就係有即係方方嗰啲咯。其實呢度係三井 Outlet 嚟㗎，係啦。咁三井 Outlet通常都未必會有一啲好貴嘅貨品啦，通常係一啲我諗一般人日常會用到嗰啲咯。嗱，呢個就睇到啲牌子啦，譬如啲Crocs 啊、孖人牌啊、Thermos 啊、Bally 啊、Kate Spade 啊嗰啲 Coach 啊呢啲咯，即係唔係嗰啲一線名牌嘅 Outlet， 係啦。咁啦，佢地方唔算好大嘅，係啦。不過就係咯，好似幾好行咯。同埋咧，今日都係一個 weekday 咧，但係唔知點解都幾多人喺度喎。行完歐力，我就離開滋賀縣，去到宇治位於和速嘅茶田啦。剛才咧，我就經過咗一啲咧，好似睇山卡拉睇樓團咁嘅山路啦，又彎又斜啦。咁跟住就嚟到而家咧，嗱，你見到我後邊咧，嗱，有個停車場，哇，好大個停車場啊！但係咧，好奇怪嚟咧，嗱，呢個其實係一個山村嚟噶，即係一條村落。咁有咩睇咧？咁啊，但係一條村落無啦啦整個咁大嘅停車場嘅路，梗係有啲古怪啦。好啦，噔噔噔噔，哇！呢個就係宇治嘅種茶嘅茶園嘅其中一個區啊，係啦，呢度咧就聽講就係宇治綠茶嘅即係發源種茶嘅地方啦，係啦，即係最初啲人喺宇治地區種茶就喺呢度種。咁呢度咧係真係好靚，我一嚟到頭先架車一轉上嚟，我見到哇勁啊！原來喺秋天望到呢個茶田咧，都仍然係咁靚噶，係啊。咁一陣間就睇下會唔會仲有間 cafe 未閂門啦，係啦，因為我都發現呢度有一間 cafe 咧，可能有啲綠茶嘅嘢食嘅，係啦，陣間睇下先。原本咧我就諗住幫襯呢間 cafe 嘅，點知原來咧收4點，我嚟到而家啱啱4點啊，佢已經閂門啦。我頭先咧，我睇唔到嗰條藍色嘅本日休業咧，入唔到個停車場，原來發覺佢已經閂咗啦，唉，有啲可惜啊！仲諗住喺呢度咧整翻杯綠茶雪糕添，但係咧嗱，對住呢個景食翻個綠茶雪糕係咪好正咧？但係咧過食又遲咗啦。今次係嚟到有幾個地方都係咧好早閂門啊，可能而家天氣開始涼，咁冇辦法啦，咁要走啦，咁我就要出翻去大阪啦。啊，原來都唔係，原來咧呢間 cafe 咧唔休做嘅。佢咧一個禮拜咧，淨係咧個星期
日、星期一、星期五、星期六先開，有時咧即係總之一個禮拜一個 week 中間嗰3日佢就唔開啦。原來今日係唔開嘅，我冇揾到佢呢個資料，唉，等我差啲刮花架車，應該冇乜事嘅。係啦，總之嚟到原來冇開啦，都冇辦法啦，但係都起碼係啦，佢冇開，但係見到個咁靚嘅茶田，唉，算係咁啦。同埋呢邊咧個茶田咧向西啊。望到個陽光真係好靚咯，係啊，冇得彈啊！啊，頭先睇翻個路牌啊，知道呢度咧個和束啊，係和氣個和，一束花個束，呢個地方叫和束，哇，好多蚊仔，係啊，好可惜啊，幫襯唔到間咖啡，睇呢個景真係靚到癲咗啊！原來秋天嚟到有嗱，山上面少少紅葉啦，唔係好多啦，係啦，紅葉仲有綠茶，啊，好靚啊！睇完咁靚嘅茶田，呢一次嘅旅程咧就要結束啦。希望好快又可以影到一啲靚景俾大家睇下啦。拜拜。